丞相，邊位啊？喂，講咩事？神太子啊，仲跪拜點啊？神太子，點啊？神太子，有乜計㗎？你唔好似講古裝嗰啲神太子。真係蠢鈍如豬啊！我花旗國翻嚟嘅，我係潮人，你咪咧着潮服㗎啦。喂，丞相參見神太子。呢招叫咩？嗰啲咩公會啲咩18卦之類啊！勁啊！好，平身。有咩吩咐咧，神太子？嗱，呢一碟嘢咧係御膳房賜俾太子嘅嚇。係。但係咧，你幫我試一試味。好，冇錯。因為我唔中意食太酸、太辣、太甜、太鹹、太苦嘅嘢嘅。試下試下有冇毒？你幫我試一，得唔得？OK 喎？OK 啊，幾好味下。但係咧，我唔知有冇毒嘅咧。你知好多人想毒害我呢個咁靚仔嘅太子㗎啦。就算毒都唔係毒你，毒皇上，等佢孭咗。鬼丞相，喂，參見皇上。父王啊！參見父王。我水過呢位，一父王瘦咗咁多，喂，食好少啊呢位。父王有病啊，就係嘉賓㗎啦。就係差唔多佢咩？差唔多可以上位可以上位㗎啦。真係好大件，哇！因為我啲衫未乾，咪攞皇上佢哋着住先咯。大膽奴才，原來係御花嚟嘅，大膽奴才。皇上都黑超啊嗱，唔係呢個叫做我白堅啊，我白鏡啊，我白堅啊，我白鏡啊。我白劍攞嚟嘅，黑超咁解。OK，冇講咁多。係。我今日想食呢個燒雞，冇問題。不過淨係入邊燒出邊唔燒嘅。入邊燒出邊唔燒。嗱，好多人咧食嘢就好似可能皇上咁撩楞噶啦，係咪先？食嘢習慣啦。因為最近有個調查咧，就講評咩？到時啲鞋人評㗎嘛。垃圾啊，垃圾。喂，講埋先，係講埋佢講埋先，唔該啦。喂。嗱，我講啦，有個調查咧就話到咧一啲即係御廚啊，即係啲國家領袖嘅一啲廚咧，佢哋就爆料，就唔同國家嘅領袖咧都有唔同嘅習慣嘅，譬如話奧巴馬唔中意食咩甜菜根，佢要中意食菜，咁最嚼甩嘅咧，最嚼甩其實就係呢一個俄羅斯嘅總統，佢每一次食嘢之前咧，真係好似皇上舊底啲皇上咁樣嘅，一定要揾嗰啲試菜官咧去試一啲菜嘅，睇有冇毒，因為驚人毒佢啊嘛咁樣咯。所以我哋咧今日想問下大家，有冇一啲食嘢嘅一啲奇怪嘅習慣？就好似我一個朋友咧，佢每一次食嘢食一啖嘢咧，佢就抹一次嘴，食一啖嘢就抹一次嘴，所以成日抹到個嘴又腫又甩皮嘅。哦，佢都係希望奇怪嘅習慣，唔想油即係嘴油油咁樣去見人。有啲人咧就中意啲餸咧切晒片啦，之後咧先一次過食。哦，咁我就見過啲咧，佢喺度食嘢咧就喺度照鏡嘅。點解咧？你真係擺塊鏡嗰度，因為佢驚係啦，食到啲嘢黐喺牙罅嗰度啊，所以佢就食一啖咁望下鏡，食一啖望下鏡咁樣咯。唔知你有冇聽過或者睇過？你自己本身你食嘢嘅習慣都好奇怪。同埋聽日咧，我哋會有一啲朋友咧同我哋講啊，爆料講啲明星咧其實係中意食啲咩嘅，或者係你好奇怪嘅食嘢嘅呢一個 bad 燈啊，或者咩咯嚇？呢啲係邊個嚟㗎？唔係因為我要襯翻林。喂，我燒雞啊！再食。我燒雞啊！係嘅，皇上。好熱啊！呢套衫，等你電話留言就話嚇，快啲見。